好緊張啊！地鐵度哇！嗰個軚盤好高喎，想話。點解大家咁放心喺度？哇！唔分散下自己啲注意力，好驚啊！難聽啲講句，飽好過餓啊！唔係咯，有哇！我中意食飽先上路啊！食飽咗上唔上路都好啦，食飽先得咪。後備司機啊！我餵個司機食個薄餅，佢即刻飛咗去右邊，爭啲炒低件電單車。就餵嘢食啦，餵佢食嘢啊！一食嘢就架車飛咗去右邊。收到啊，所以我一啲都唔擔心。夠唔夠過㗎？其實唔係好分到㗎。佢前面過到你應該就夠過嘅，如果個情況冇事。但係前面嘅司機同呢邊嘅司機唔同喎。啊對啦，4個碌個位置。你呢度睇先，哇！我都驚地好問喎你呢邊。班長，標下個車有幾闊先？收到。你張卡冇 limit 嘅嗬？冇事嘅小苗，我對你有信心。但我上一上先。如果方便嘅話，我幫我睇住嗰邊喎。我睇唔同你睇嘅喎。啊，有冇紙寫低啲嘢嘅咧？咩話你哋話？錄音得㗎啦，而家。哦，係喎，咁我要留，唔係我度住寫啲咩嘛，我驚有漏啊。最緊要安全就幾點間旅店啫，我哋。你哋將個要求降到好低對你，我哋真係對人嘅啫，我哋。諗住遲啲再低啲，求其執齊啲手腳啊，咁就算啦。定係揸緊車先好控咩？耶！哇，唔係喎，低炒可能有啲。高炒定低炒啊？炒好啲。低炒。唔好亂嚟啊！唔好亂嚟啊你！你揸車唔好亂嚟啊！叔叔喺度唔使驚。即係田友，你而家心情點咧？唔好問我啦。睇到杯嘢就俾沙啦。係。啊！我嘅感覺就會珍惜生命啦，因為得嚟不易，係每一分鐘都喺危機入邊咁樣咯。好。哇！好多阿婆阿伯喎。好驚喎，好大壓力佢哋咁樣。我直行。唔緊要，佢哋個頭近㗎。凍佢一程係嘛？唔係咯。好衰啊！